家好啊，欢迎嚟到我哋日更频道嘅。咁而家咧，大陆嘅出生率系开始有啲下跌噶啦。咁而其实咧，这个系小子化问题嚟嘅，令到咧而家每一间学校咧，其实都谂尽办法想去做招生，等自己招多啲学生嘅。咁四川啊，竟然有某一间学校咧，系出到一招叫做煲刀去。佢嗰度咧就會去送一個 iPhone 14俾佢嘅，咁呢個查詢電話咧係即時俾人打爆嘅。咁根據咧呢個山西晚報嘅報導啊，四川嘅呢一間汽車職業學校咧，就針對2023年所有嘅學生都係可以享有一個 iPhone 14。全新手機一部嘅權益啦，佢話唔要手機嘅人咧就可以享有等額現金嘅專項助學金去補貼生活費。喺報到註冊之後咧，就會直接將呢個獎金轉入去學生嘅銀行卡。咁校方咧亦都係推出學生係可以申辦每年國家生源地模式助學貸款人民幣1.2万嘅。而且佢亦都講到話，如果係符合國家政策條件嘅咧，亦都係可以享受國家助學金人民幣2100到4500嘅。呢啲咁嘅條件咧，對於呢啲大陸嘅學生嚟講係非常之吸引嘅。但係到底係真定假咧？不過校方回應啦，咁呢件事咧係真實同有效噶。根據呢個極目新聞嘅報導，四川省嘅教育廳嘅工作人員指出啦，針對呢一間職業學校嘅行為咧，教育廳係有備案嘅。咁至於呢間學校嘅招生方式係唔係有打擦邊球嘅嫌疑咧，佢就將會通知職業教育處去進行了解調查，係唔係合法啦？呢一個新聞所講嘅事啊，其實就應該係叫做小子化嘅問題所衍生出嚟嘅。咁你一間咁樣嘅職業學校都可以出到一個 iPhone 咧去招生，咁你可以想像得到而家呢啲學校咧係競爭幾咁大、幾咁激烈啦。而且你話唔要 iPhone 咧，佢直接嗰條數可以過到去你嘅銀行户口噶。我而家咁樣聽咧，都係幾吸引嘅。但係要睇翻啦，呢間學校係唔係有自己想學嘅嘢？如果你就係為咗部 iPhone 而去入讀呢啲學校嘅話，可能咧入邊所讀所教嘅專業唔係你想要嘅嘢咯。好啦，咁今集咧同大家睇到呢度先啦。大家有咩想講，下邊留個言啦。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拜拜。